澳門5年內最賺錢嘅行業係啲乜嘢呢？ Hi guys, it's Sandra time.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第一個行業其實好得意，呢個行業而家係非常之興嘅，澳門亦都真係冇乜人做，可能你聽到會覺得好奇怪，叫做身心靈行業。你又知唔知咩係身心靈行業呢？簡單啲嚟講呢，就係為大家洗滌心靈，提供冥想同埋解決嘅方案。你有冇睇過任何關於星座啊、性格測試啊、MBTI 相關嘅資訊啊？呢啲行業呢，你就叫佢做身心靈行業啦。嗱，我睇過一個數據，呢個世界上有85% 嘅人都為過呢一啲嘢埋單，而且好多都係重度用戶嚟嘅。呢一啲行業咧，反而喺大環境唔好嘅情況下，就好似而家咁，我哋見到經濟都唔係話好好嘅情況之下，呢一啲行業賺錢係非常之好嘅。低級一啲嘅人咧，佢哋就會賣呢啲身心靈行業嘅工具，例如賣嗰啲當嗰啲兜啊，又或者係助眠嘅香薰啊，一啲水晶球嘅嘢，一年就賺幾千萬。高級少少咧，我就賣呢個性格測試，我就玩呢個測試周邊嘅嘢。嗱，呢啲咁嘅性格測試有冇科學依據呢？佢絕對有。其實我哋冇人係中意外界幫我哋貼標籤嘅，但係呢啲性格測試又或者係星座，佢哋就做到啦。好多人睇完呢啲性格分析之後呢，即刻就揾到自己身邊人佢哋擁有嘅缺點嘅一啲原因啦。原來係因為你有咩性格，所以你先遲到啫。原來咧因為咁嘅性格，所以你注定係渣男。然後仲有啲更加高級嘅喎，呢啲高級到咧可能你接觸都接觸唔到啊！就係專門為啲有錢人去提供禪修班。講明白啲咧，就係帶你去個廟度幾日，教你點樣做冥想。佢哋居然收費係10萬蚊以上嘅每次。最神奇咧就係啲客去完，竟然仲會覺得呢個課程非常之神奇，因為佢哋難得有幾日靜下來思考人生啊。跟住佢哋嘅人生所有入邊發生嘅事情都揾到原因啦，然之後就造成咗依賴啦。所以當我哋社會已經進入咗一個溫飽完全被解決咗嘅一個社會嘅時候，我哋就會更加注重心靈層面上面嘅一啲需求啦。